大家好，今日我哋攝影攻略請到阿 Muse 咧上嚟做個專訪嘅。喂，你好 Muse，你好，多謝你接受我哋嘅專訪啊！今次唔係，多謝你邀請。不如我哋講翻點樣認識先啦。咁嗰次就係因為做評審，係嘛？舊年一個啱啱1年前啦，已經1年前啊，係啱啱1年啦，呢個時間過得咁快。係啊，時間過得好快。我都係第一次見到你嘅嗰次。係。嗰次你係做你個角色係同我唔同嘅，你係教嘅。係啦，我係教嗰啲學生仔點樣執相啊、影個過程啊嗰啲啊。係。咁你係評審啊？你仲有另一個，你兩個㗎嘛？係啦。我覺得嗰次我覺得舊年嗰個比賽咧都幾有趣，你覺得咧？好玩，因為見到好多又想入行又新進嗰啲，哇！佢哋啲面孔啊、反應啊，其實咧諗起我哋以前啊，初哥嘅時候嗰啲感覺咧，完全喺佢哋表現晒出嚟。係啊，但係你會唔會覺得而家新一代即係嘅學習攝影嘅後生仔咧，同我哋以前嗰個模式會好唔一樣咧？可以講係完全唔同晒，完全唔同晒。因為好多你其實咧，你好多資訊揾到，一來好多資訊揾到啦，但係就因為好多資訊揾到咧，就搞到好亂。係啦。咁同埋依家咧，因為好多出面教學啊嗰啲咧，變到佢哋其實係易咗嘅，學起上嚟易咗。喺個比賽裏邊，我體驗到嘅，即係我感受到嘅就係啲參賽者全部都好自信。係啊，感覺得到啊！呢啲咧就係我覺得最大嘅分別啦，就係因為自己可能細個嗰陣，成日都怕醜啦，又或者係好多嘢都驚嘅，即係前輩啊或者係老師啊，即係自己唔係好識啊，即係知啲唔知啲嗰啲時間咧，你要係好多嘢你係唔夠膽去做。但係我喺比賽入邊咧，見到所有參賽者大膽，好大膽，大膽啊！就算係有一啲即係前輩喺前面度睇住咧，佢哋都好似完全係冇件事咁樣，我覺得好欣賞嘅呢一方面。但係呢啲都係即係俾我感受好深㗎啦，自己細個嗰陣好騰雞啊，好驚啊。所以咧喺比賽度咧，我都講過一句啊，哇！今次你第2次打燈咋？好好㗎啦喎，我話即係咁樣。所以的確頭先你講啦，即係而家新一代係學習又係方便咗、容易咗好多。咁另一方面都因為咁樣會導致得到佢哋會好自信。係嘅，有好有唔好咯，有自信就即係兩方面啦，兩睇咯。但係就俾我感覺就係哇好深刻啊！就係而家啲新一代其實真係喺我角度，我覺得佢哋好叻啊！即係自信係我覺得係好事嚟㗎。即係佢哋係咯，佢哋可以大膽去做呢件事，好犀利。不如講翻你以前，你話你做攝影嘅時候嗰陣時好細膽，係嘛？但係你係好細個已經攝影定係點先？其實唔係嘅，我係做設計開始嘅，所以以前做設計我係對攝影係冇認知嘅，真係去到冇認知嘅程度。因為我係純粹攞部相機去影啲影像出嚟，因為我嘅角色可能就係我係做設計啦，咁我做 graphic design 啦，跟住之後做 web design 啦、multimedia design 啦，其實全部都係一啲好似即係用軟件做嘢咁樣嘅啫。即係反而你係 design 行先嘅以前。係㗎，同攝影係完全冇關係，扯唔到任何關係，因為我都冇乜興趣嘅對攝影。同埋我知你玩音樂㗎喎。係啦，音樂嘅興趣係大好多嘅，攝影係冇興趣嘅，係真係唔可以講係我嘅興趣嚟嘅。但係點解又會一個轉變？係啊，我諗係咯，唔係我去揀攝影咯，係真係一個緣分，係個攝影無端端就揀咗我走咗去做攝影，我都覺得好古怪呢件事係。但係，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個轉捩點係其實發生咩事咧？我喺90幾年嘅時候啦嚇，咁我喺《東方日報》入邊嘅東周刊度做嘅。係。咁做其中，因為我係做娛樂版嘅，咁其中有一次有一個版咧，就係講一個日本嘅 artist 啊，叫岡國真紀子啊。樹木二課嘅主角咧。係啊。咁佢出本寫真集，咁出
即係整咗份稿咧，就輪到我去做嘅。咁所以我去排成份稿啊。跟住我睇嗰啲相，哇！因為我要執嘅，以前佢哋排咗啲相，刨咗啲相 scan 咗，我係要執噶嘛，執塵啊都要執噶嘛。咁又執，哇！好靚喎！因為我睇過無數嘅相啦，其實，因為所以我冇乜特別感覺嘅，因為睇過太多唔同嘅 artist 啊，或者一啲明星嘅相啊。但係當我睇嗰一份相嘅時候，好吸引我，我覺得哇！呢一份即係雖然係寫真啊，但係完全冇色情嘅感覺喺裏邊嘅，係好藝術嘅感覺，美感。係啦，咁我就嗰陣八卦就即係睇埋呢個係咩攝影師咁樣啦，咁一路深刻到今時今日，影響得我最深嘅就係呢一個攝影師野波豪，係一個日本嘅攝影師，係啊，咁所以其實我都係唔識影相嘅，但係就由嗰陣開始呢一份嘅作品就一路喺我嘅腦裏邊不停咁徘徊喺度，咁直到去到我做multimedia， 係咯，我做 multimedia 嘅咯嗰陣，咁我做 multimedia design 嘅時候咧，我就有機會買部數碼相機，影咗啲相，跟住就嘗試下可唔可以揾呢啲造型啊去做嗰啲咁啊，有啲詭異又有啲美感。係啦，所以嗰個感覺係有啲暗黑嘅，佢阿野波豪嗰啲作品，想扮翻佢感覺。係啦，我好想去模仿啊，因為其實所有嘢其實一開始都係模仿啦，所以我其實從來冇諗過自己要去做啲乜嘢，但係因為我就係好想試下可唔可以做嗰樣嘢，因為我嗰陣其實都自己自認啊對 Photoshop 都好熟㗎啦，因為我都係90幾年已經用 Photoshop，都用咗好多年，咁我心諗哇嗰啲畫面你話影相我真係唔係好識㗎啦，但係你話入到電腦嘅話咧，我應該係啦，就應該我就有能力去做類似嘅嘢啦，咁所以我嗰陣一開始都係亂咁揾部數碼相機影啦，影完之後就直接喺電腦度啦，唔使煩，咁我就類似咁嘅模式就一路影啲相，就喺網上面分享啦，我記得係 DC Home 啊。DC Home 唔知仲唔喺度啦嚇，而家咁分享作品啦，咁都持續多人欣賞喎，竟然係啊！咁嗰陣我係亂嚟嘅啫，自己去街度買一啲女裝衫啊，自己去花墟買一啲花啊葉啊嗰啲嘢，堆砌砌，係啊，自己咁砌上去，咁都唔識化妝師嘅，有時問下模特兒啊，佢自己揾化妝師啊咁樣，咁有好多嘢都係總之就自己 one man band 咁樣就砌啦，係啊，自己去砌塊樹葉嘅裙啊，即係類似嘅嘢啦，就自己砌，砌完之後係啊，因為係咯，好想去做呢啲嘢，但係你冇得買嘛，唔知道邊度買，嗰陣冇淘寶噶嘛，咁所以。係啊，咁就自己去砌咗啲嘢出嚟，咁結果個反應又好好喎，好多人中意。咁我其實都冇諗過做咩攝影，繼續都係分享啦。咁直到有一日無厘頭喺 DC Home 有一個 PM 無端端問我你可唔可以幫我影婚紗相？就係轉捩點啦，出現啦，就係呢一個。咁我都猶豫咗幾日先覆佢嘅。咁我心諗婚紗相我唔識喎，同埋我影嗰啲嘢係暗黑嘢喎，係啦，暗黑嘢做乜鬼咧咁樣？咁我諗係因為我可能有一兩輯相係即係著咗一啲可能係晚禮服啊，唔係禮服，晚裝咁樣，女仔晚裝咁樣啦，攤喺度㗎啦都係。咁但係可能佢感覺有少少華麗啦，咁佢就問可唔可以影一啲婚紗相？就係呢一刻我就接咗第一個婚紗係 pre-wedding 嚟嘅，一齊喺度影嘅，係啦，咁係呢一個。係呢一點咯，令到我無端端走咗去影婚紗相。但係跟住就陸續有嚟定係？都唔係㗎，我繼續做緊設計工作啦。做設計嘅係啊，接咗一個之後啦，跟住就認識身邊有啲朋友啦。通常嗰啲就係嗰啲叫咩損友咁樣，都唔知係損友定益友啦。咁周圍喺度即係喺你身邊同你講，應該係咁講。嗰期咧就有啲攝影師開始就轉型做婚紗嘅，但係我就完全冇接觸咧，又唔識嘅。咁有一日同啲朋友咧就行百里商場尖沙咀，係啦。咁入咗去之後咧，咁喺隔離梗係慫恿你，哇！你睇下呢個攝影師啲相，哇！佢哋都可以喺度開鋪頭啊，不如你都可以啦，係啦。咁企喺隔離度，咁喺度慫恿下你咁樣，因為搞到自己心癢癢咁樣啊。跟住又八卦走去地產嗰度問下啦。咁有一個單位喎，又係啊，就咁樣開始咗2500蚊租，係啊。咁當年我都翻屋企要同。即係我阿爸商量下，即係自己想做呢啲咁嘅嘢，係啊，因為實在屋企都冇人會覺得我係無端端會做影相嘅，即係一係就教音樂，一係就做設計嘅啫，我冇第二樣嘢去做㗎啦。係啦，我以前都好中意打羽毛球嘅，
但係我唔會選擇教但唔係揾食㗎嘛，羽毛球係啦，我唔會咁樣做啦。咁但係唔會無端端走咗去影相咯。係咯。係啊。咁但係我阿爸都冇乜睇，都應該係冇乜睇過我嘅作品嘅。但係佢應承我，即係因為我冇錢攞翻屋企啦嘛。即係我同佢講，即係咁即係商量啲乜嘢咧？係啊，咁我冇錢攞翻屋企啊。即係一年啦，試一年咁樣得唔得啊？咁樣。咁我阿爸有支持我，甚至攞少少錢去即係幫助我去做呢樣嘢。哇！咁好鼓勵你喎。係啊，所以好感動㗎，亦都係呢一樣嘢令到我就行出咗第一步，去租咗個鋪頭仔。但係呢個鋪頭仔我係冇時間睇鋪嘅。最有趣嘅，我係冇時間睇鋪，我打緊工㗎嘛。係。咁個鋪頭咧就長開咯，即係長開燈咯，做 display 咯，我就自己印咗啲相就係啊，即係。整到間鋪頭靚靚咁着晒燈嘅，24小時咁着燈，但係就冇人嘅，喺門口擺卡片。嗰個結果就真係無厘頭，因為我係冇啲婚紗叫 reference 㗎。係啊，我都冇周圍去揾人。係啊，我只係影。係啦，就係影嗰啲咯，係即係自己影嗰啲啦。我都未識得去揾 model 去即係着婚紗去影 demo 相嗰啲，我都冇乜呢啲嘅。冇 idea。之後先開始咯。咁啊叫做照開始咗。咁啊，但係個反應又好好，可能係當年個市場冇呢啲嘢咯。係啊，亦都係因為我唔識，我就亂咁去將自己想要嘅嘢，即係中意嘅嘢就擺出嚟。係因為我係唔知道分攝市場係點樣嘅，係完全冇概念嘅。咁我淨係純粹將我自己影嘅嘢就咁擺出嚟啫。咁可能啲人就會覺得都幾新喎，因為傳統應該係去嗰啲九龍塘嘅。即係好大型嘅婚紗店影樓啊，以前係啊，係啊，嗰啲實景拍攝咁樣嗰啲㗎嘛。以前係啊，咁認知都係嗰種啦。咁所以要喺戶外影啊，都唔好講外國啦，嚟香港戶外影啊，都冇乜嘅。係啊，咁就可能我就係無端端去做咗呢一樣嘢開始咯。哦，又發嗰條新嘅路出嚟喎。係啊，唔刻意去揾嘅，但係我亦都真係從來冇諗過而家潮流會興乜嘢啊，我應該要做乜嘢？我係從來都冇諗過，所以我就講唔係我揀攝影咯，係無厘頭。攝影揀你。係啦，佢就會揀咗我去做呢一樣嘢。係啊，就係咁樣。但係你係幾時即係決定？嗰份工都 quit 埋啦。quit 咗佢啊？應該係2008年啦。即係嗰間鋪開始咗幾耐？間鋪頭開始咗，我諗大半年到啦，就開始有生意。係啊，我接唔切啦，即係有好多人，跟住我請假請唔到咁多㗎嘛。係啊，咁就都發展得快喎。都算係啦，都算係啦。算啊，算快。但係我一路持續影緊嘅時候，其實我係即係叫做都影咗年幾嘅，即係婚紗相。係啦，跟住先開始嘅。哦。係啊。咁所以差唔多咯，係啊，都係搏一搏㗎啦嗰陣。係啦，我想問咧 quit 嗰份工嘅時候咧，自己個心底有冇啲嚇？係啊，好驚㗎，真係好驚㗎，因為始終都係一份做咗即係超過10年嘅嘅領域嘅工作。即係我自己真係諗過係真係終身職業嚟㗎啦，諗住摸住隻 mouse 摸到老㗎啦。即係雖然而家都係啦，但係以前真係諗住係。就係一路做落去嘅，因為我唔知道自己可以做乜嘢。係啊，音樂其實我係有諗過嘅，我其實係一直好想做一個出碟 musician。我唔係㗎，即係我係想例如喺演唱會後邊度彈吉他嗰個咯，我係一直好想去做呢個角色嘅。但係你係精於吉他定係幾煩嘅？算咯，都算。我見你彈琴好犀利喎。我1996年我攞個古典吉他冠軍㗎啦。係啊，咁我2005年都有參加比賽，都攞咗個亞軍同埋最佳個人演繹獎嘅，我都攞。吉他嗰方面。係啊。哇！所以其實我以前都花好多時間去玩音樂嘅，跟住我就教音樂啦，表演咯，係啊，我有固定喺 Hard Rock Cafe 度表演啦，有啲酒店啊、酒吧。哇！真咁講唔知喎。係啊，以前係固定去做呢啲，但係呢啲唔多錢嘅嘢嚟。係啊，你一隊 band 都要分㗎嘛，係啊。咁呢啲主要大家都唔係計錢嘅，大家都係中意玩咯。同埋我覺得有好多人睇住你表演嗰下咧，佢哋好 enjoy 嗰下咧，你個滿足感喺。係啊，即係有時都係自己點講咧，同而家影相一樣啦。你影相影咗啲作品，你都係好喜歡有觀眾去欣賞。以前我玩音樂都係希望有即係有聽眾去欣賞。咁所以呢一啲都係我好想做嘅嘢啦。係啱啊！
滿足感，一路食住呢個滿足感，我先行到咁係啊，我耐啊。都覺得係㗎。其實係你即係而家咁樣提翻，我覺得由以前到而家，我都係覺得滿足感係好緊要。滿足好緊要嘅，係啊，尤其是啲客咧見，即係你滿足到佢啦，佢又開心。係。跟住咧，佢嗰個讚賞啊，佢嗰個。所以的確係㗎，所以我覺得即係到而家我都冇接觸呢個商業攝影嘅。我可能即係有好多人問啊，點解你會中意分攝嘅咧？分攝嘅對象都係啲普通人啊，你又唔會影到啲明星啊。但係我好享受去做呢樣嘢喎，因為就係頭先講緊嗰個滿足感，我覺得係其實係嘅，好大，係因為佢哋真係會好欣賞你。係啱。係啦，同可能喺商業世界裏邊嗰種模式咧，就會唔一樣。唔係，其實咧客都會滿足於係你俾到佢嘅嘢啦。當然會有，當然會有。係啊，我意思只不過係佢哋係好點講咧？佢哋就係個 end user 啦嘛，就係佢哋㗎啦嘛嗰張相，所以嗰個貼住佢嗰個感覺就係佢。如果你話可能即係對於一個品牌，呢個品牌嘅香港嘅呢個部門佢好滿意，但係即係唔係真係咁貼住嗰個客佢自己所擁有佢自己嘅嘢，所以我好開心嘅就係好即係點啊？係咯，做得好開心嘅，因為我全部接觸嘅就係呢啲普通嘅人啦，同埋我感覺到佢哋即係真實嘅情感啊呢啲嘢啦，係，所以都好中意享受去做呢一樣嘢咯。哇！咁有冇即係咁耐以嚟做婚紗攝影咁，有冇邊啲令到你係好深刻？即係就唔好講衰嘅深刻啦，或者好嘅深刻啦，係啦。衰嘅其實都冇乜嘅，但係即係因為你 serve 得好好。點講咧？唔係喎，唔係啊！我成日覺得我自己對個客唔係話非常之好嘅啫。係。即係好嘅意思係我唔會成日同佢講嘢啊，即係唔會成日氹佢。即係你 cool 啲嘅感覺係咪？我係少嘢講啲，但係即係我唔係對佢唔好嘅，即係只不過我成日覺得係我感覺係 cool 啲咯。但係佢哋係會理解嘅，因為以前嘅客咧全部都會係睇咗我好耐嘅 blog 啦，即係以前興 blog 啦，因為我 blog 分享咗好多我生活嘅嘢啦，我自己嘅感受嘅嘢啦，我開心啊，甚至有時唔開心啊，我都會寫出嚟，就係變咗。客人都會感覺佢好似已經係認識咗你好耐，所以佢哋嚟到咧，即係揾我幫佢影相，好早熟㗎嘛，係啦，已經好了解我啊，咁所以有時我唔多講嘢啊，其實佢哋又冇嘢㗎喎，佢哋反而覺得好即係好有趣啊，係啊，咁變咗係以前就係因為咁嘅模式，大家就好真實啦，即係我又係一個好真實嘅我自己。係啊，咁客人就透過認識你，跟住就去請你，因為好多客人咧係認識你超過5年，甚至超過10年都有啊，睇咗你10年㗎啦，而家終於拍拖結婚啦，嚟揾我影，都有好多啊，係啊，所以嗰個感覺係好開心，一路做呢一行做婚紗，因為個感覺係婚紗好似係冇咁專業咁樣啦，因為的確我自認我就唔係好專業啫嘛，有乜所謂啫？我都唔係專科嘅，咁佢又唔係專科，大家互相欣賞嘅情況之下，一齊去合作去做呢個作品，出咗嚟又好開心喎，有其他嘅新人又會好中意喎，咁所以我就一路都冇任何嘅包袱去大膽去做。其實只要你個信心係有，你就會夠膽㗎。個信心咪就係來自啲客人咯。係啊，佢俾個反應你啊嘛。係啊，所以就因為咁樣啦，我就係一路接觸都係一啲素人普通人。係啊，咁所以我係冇辦法冇 connection 去即係接觸一啲商業嘅攝影。咁相反啊，你咧，你會有冇做過 wedding 咧？wedding 其實我有做就有即係，但係唔密咯。唔密嘅，一年我都係諗住1次2次咁樣。嗰啲真係當冇㗎咯喎。係。咁啊，幫身邊嘅朋友。係幫朋友為主。幫朋友係。但係你都係中意做商業，但係你以前跟嘅師傅係做商業，所以你就成傳咗一路都係做商業。係啦。同埋我細個入行嘅時候咧，因為會接觸唔同嘅攝影，咁啊老細會捉你去影 event 啊，咁佢又俾啲 wedding 你去搞啊，咁啊佢會做商業嘢啊，咁樣我就發覺咧喺個流程上面咧，商業嘅變化好大，
跟住咧分 big day 啊、結婚啊嗰啲咧，好似big day 係啦，嗰個流程都係咁嘅。咁我就覺得咧，好似嚇悶悶地，係啦，悶悶地咁樣。會㗎。坦白講咧，都係我到即係咁多年嚟咧，其實我都唔係特別中意做婚禮嘅。我係中意做婚紗嘅。但係咧，如果我幫呢個客人啦，幫佢哋影咗婚紗相，感覺我哋就好似變成朋友。跟住我再幫佢影佢嘅婚禮咧，我嘅心情又唔同晒啦。因為我會感覺係開心嘅，係啦，因為我感覺就係我參與緊你嘅婚禮，咁所以到當日見到你啊，我都會有一種心情係我好替你開心啊，即係所有嘢都係去得好 smooth，係好舒服嘅，唔會話咧，即係我又唔識你，我一嚟就幫你影一個人生嘅即係大日子咁樣咧。係啊，你知嗰日唔會嗰日先嚟同個客慢慢傾偈啊，了解更多啊咁樣。你之前見佢都係見一兩次啫最多，咁變咗的確係怪怪地嘅。即係如果你係長時間影一啲你唔識嘅，啲婚禮又係一式一樣嘅，咁真係會快悶咯。係啊，所以你要同佢熟咗先啦。所以我係中意影啲我本身幫佢影咗婚紗相，尤其是一齊去外國去過幾日影相嘅。咁嗰個感覺就係成個 trip 大家已經係即係一齊生活啦，一齊食飯啦，係啊，即係一齊經歷啊，可能會有啲即係遇到一啲小意外啊咁樣。大家經歷咗一啲嘢嘅時候，再翻香港，我幫你去影你嘅婚禮。嗰個心情係唔同嘅，好開心嘅。係咁你始終見第一次生愛，第二次、第三次熟啲。所以我一路好享受去影婚紗相，跟住即係結婚咧就即係結婚相就後事啦、後話啦。係啊，所以我都係中意影婚紗相。好似我第一次同你傾偈見面嘅時候咧，你都冇乜嘢講嘅，係咪？跟住咧第二三次咧就原來熟咗好多嘢講嘅咁樣。其實我以前要熟嘅唔多嘢講㗎。我以前即係做設計嘅時候，我成日都可以就咁坐喺個位度唔講嘢㗎。因為淨係對住電腦。同埋人哋一問我咧，我啲話題終結者嚟㗎。係。跟住我又唔會撩翻人講嘢㗎。係啊，係我諗下我係。唔係因為做婚紗相，即係影婚紗相而多咗嘢講，係教學令到我多咗嘢講。因為一定要講啊嘛。係有時係如果我唔講嘅話咧，我覺得係遺憾嘅。即係因為我自己知道自己學嘢嘅時候咧，學生會唔夠膽問。係啦，所以我心諗係啦，因為如果佢唔問，我就真係叫做懶啲，算啦。咁我有過骨啦，你唔問我仲好咁樣。咁但係慢慢人大咗咧，我就唔想咁樣。我知道其實係我係幫佢唔到，係啦，反而我係想撩翻佢，等到佢會夠膽問。係啊，咁變咗我諗係因為呢一樣嘢令到我多咗嘢講。咁佢哋好喎呢個變化。係啊，因為我真係中意教學咯。因為以前我去教吉他，其實我因為我都係放咗工嘅時間，跟住我好似返8點半到6點咁樣啦，跟住我7點就教吉他㗎啦，7點就教到夜晚11點，跟住我就叮飯食，跟住夜晚半夜你知做設計就會做一啲 freelance 嘅工作㗎，咁就係啦，我嘅生活就係啊，就係冇停㗎啦，係啊。有時仲要半夜啊，去新假期啊嗰啲地方做下啲 part time 啊，做到半夜4點，凌晨4點。哇，好捱得下喎！所以我年輕嘅時候係啊，冇放工時間㗎嘛，所以新一代當我自己建立團隊嘅時候，見到啲後生，我盡量都會透一啲我以前打工嘅感受，就係覺得點解唔好喎？第日做老闆我就要對啲員工好啲咁樣。原來都唔 work 嘅，原來唔 work 嘅。跟住我先了解，做老闆係應該要即係揸緊啲嘅，放得太鬆嘅話係會出事嘅。原來係鬆又唔得，太緊。所以有時我就會覺得其實係要自律咯。即係喺我以前打工嘅時候，我覺得係知道自己個角色係做乜嘢，我當時係應該要學乜嘢。咁我覺得可能而家嘅年代唔同咗，所以即係年輕人嘅思想啊。有時都真係會有少唔係好明嘅。係啊，即係的確而家有好多工作啊，都唔係淨係攝影啊，好難去留到一啲員工，又或者佢哋冇乜耐性去投放時間去浸，因為好多嘢係需要浸㗎嘛。一來咧，係啊，唔係下下叫你浸10年嘅，咁但係
半年你就即係要做老闆喎，半年你就要話要走出去咯喎，幾個月你就話要走出去咯。同埋佢好睇佢有冇嘢學，即係好似其實好多時咧學一定有嘅，但係佢哋即係嗰個可能係急得好緊要啊！我諗我學2個月學晒啦啩咁樣。係啊，即係佢哋會投放時間嘅。跟住，所以係咯，呢啲嘢都係同我哋以前年代或者心態會有所唔同咯，我覺得。咁但係你平時做嘢都係夾好多後生仔一齊一個團隊。以前我有個團隊嘅，我喺2020年我就決定解散我個團隊啦。哦，因為疫情。因為疫情啦，同埋我開始，因為我決定咗我飛歐我嘅 wedding 嘅工作㗎啦。哦，係啊，即係我唔會再主動去接好多嘅工作去派俾大家，同埋咧大家都做咗咁多年，佢哋都成熟㗎啦，佢哋自己有自己，即係每一個其實佢自己都有自己公司啦。而家年輕嘅，即係你請一個夥計，其實大部分佢哋自己都有自己嘅，即係自己嘅生意接到翻嚟。係啊，咁啊，俾大家即係叫做自己去做自己咯。咁我又輕鬆啲，因為其實當我自己建立團隊，我建立咗好多年㗎啦。我07年已經開始有個團隊，咁所以我自己解散我都有少少失落嘅。即係嗰陣時你開公司嘅時候，係啊，我嗰陣已經建立㗎啦。咁當然啦，團隊又唔係話好多人嘅，團隊其實一開始都係3個人咁樣嘅啫。係啊，咁做一路去到之後，其實團隊都有10個8個嘅，但係 full time 嘅其實都係2、3個嘅啫。係啊。但係飛咧，你譬如飛去第二度啊，飛去第二度，使唔使成個團隊？好少啊，好少啊，多數都係我加化妝師。係啊，要請個助手嘅話，我諗你嗰一個 trip 你最少有3、4 pair 客人啦，你先有條件帶個夥計去。因為你帶個夥計出去一轉，你要使幾萬蚊㗎喎。其實係啊，多咗幾萬蚊，你未必賺得翻嚟嘅。其實有冇咩地方你飛過咧，係覺得哇？好中意，哇！其實都有好多嘅，淨係俾你揀一個啫。如果真係去過咁多個地方，我真係要講，我係好中意嘅咧。好中意係，我係好中意冰島嘅。冰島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即係印象最深刻，即係點講咧嚇？中意點樣分2種咧？唔得喎。即係因為撒哈拉沙漠都係我好中意嘅地方嚟嘅，呢2個地方我真係分唔到高低啊！即係我係啊，一係就好熱，一係好凍喎。係咧，一個俾我翻去，我都一定係會好中意摩洛哥同埋冰島咯。係啊。有咩吸引？其實摩洛哥又唔係好熱嘅，可能我冇夏天去啦，因為我去咗好多次，但係我每一次都係喺佢嘅秋冬之後去嘅。係啊，咁佢最熱其實都係30度到嘅啫。30度。係啊，因為乾爽嘅。夏天嘅，佢長時間其實都係乾嘅。乾爽，所以就冇咁辛苦。同埋我叫做冬天去11月去啊，2、3、4月去啊，其實你去到沙漠係得1度嘅咋。係啊，其實係凍多過熱㗎。夜晚啊嘛，尤其是係嘛？日頭其實都係凍㗎，你有啲風吹過嚟，除非你太陽好猛烈，淨係照住你咧。你都可以着 T 恤嘅，但係你只係喺佢啲陰影位咧，係啦，你已經感覺到係即係冷氣嚟㗎啦。係啊，好有趣嘅地方咯。咁所以都係我最中意嘅地方。我見過你沙漠嗰啲相喎，哇，好靚喎。係，個沙漠真係好靚。係嘛？係啊，坦白講，如果好天嘅話，你點影都靚嘅，真係。不過咧，去到咁樣曬住嘅話，打燈就真係難啲。係啊，呢個真係考啦，真係要考啦。有冇咩事情發生過？你又覺得？沙漠啊，令到你沙漠最難忘當然就係沙漠風暴啦。即係我都分享過嘅，我2016年去嗰度拍一輯自己嘅作品嘅時候咧，俾當地嘅入境嗰啲叫咩海關啊扣留晒我嘅所有器材啊，係啊，扣留咗第4日先俾翻我。佢話我太多咯，即係你冇 permit 入去嗰度做拍攝咯。估唔到，哇，好敏感啊嗰度，即係尤其是可能當年嗰段時間就有一個可能啲唔知咩峰會啊之類嘅嘢啦，全世界好多記者過去啦。咁我諗係即係呢個其中一個原因啦。咁最大嘅原因就係帶咗航拍機。係啊，因為我其實係第2次去㗎嘛，我第1次去其實同年嘅2月去啊，我係真係。點啊？好即係明刀明槍咁攞住一隻大嘅 Inspire One 抬入去都冇事嘅，當時係。但係我同年嘅11月再去咧，哇！呢件嘢就變成一個違禁品啦，變成毒品咁嚴重啦。
因為唔知咩會嗰啲係我唔知啊，即係因為之前入過去係冇事噶嘛。係咯。係啊，但係同一年就係大陸開放咗免簽證。哦。係啦，跟住佢就多咗好多呢啲咁嘅即係規限咁樣啦。咁所以嗰陣我唔知就帶咗去，就真係好嚴重啦，扣留晒所有嘢。哇！咁啊，最後要4日喎，透過香港係啊，透過香港嘅港人求助熱線啦，跟住就再通過香港即係再聯絡當地嘅中國大使啊，跟住先幫我再聯絡翻海關，跟住再傾。但嗰4日你就要俾我攞翻住喺嗰邊。係啊，我就喺度等啊，係啊，我因為自己帶晒成個團隊過去，係啊，咁所以呢個都係好難忘嘅。咁因為呢個我都分享過好多次啦，咁反而係沙漠風暴咯，即係除咗呢件事之外，摩洛哥令到我印象極深刻嘅，真係體驗沙漠風暴。係真係好似電影呢個真係好誇張啊！真係嗰啲沙咧幼到其實好似粉咁樣，但係咧當佢風暴一刮起嚟嘅時候，打落塊面痛㗎。係啊，真係好誇張。咁呢個真係人生值得即係再去體驗。我體驗咗幾次，但係好正，真係好正。佢密嘅風暴嚟得密啊？唔密嘅，但係睇你好唔好彩遇到咯。我就遇咗幾次咯。係啊，係啊。係咪好似電影咁樣？哇！啲風暴一嚟就遮咗太陽咁嗰啲啊？啊，當然啦，好誇張㗎！你成個天都係好似真係灰蒙蒙咁樣，係好正啊，好正，唔識形容啊！你都冇經歷過啊！有機會要體驗下，但係當喺工作嘅時候，你帶住個客人遇到咁樣啊，哇！你當刻其實而家咁嘅談笑風生咁可以講啦。係。你當時我冇咗啲器材，哇！我真係騰雞到飛起，我其實係唔知道可以點樣，自己又用咗咁多錢帶晒所有人去。係咯。咁啊，尤其是你帶埋個客去嘅時候，你就仲更加唔知點。因為同客人就一定係呢幾日影㗎啦嘛。係啊。係啊，過咗就冇㗎啦嘛。係啊，你自己去，你預留多咗日子，今日唔得咪等1-2日咯，咁樣都仲可以帶住客人。我諗最難嘅就係呢啲嘢啦。你無論遇到任何嘅問題，你都係一定要即時解決。係啊。我諗咁多年裏邊咧，訓練到自己嘅就係呢啲嘢，因為你所有嘢其實你都係憑住你自己一個人嘅能力，因為你冇團隊啦，即係冇一班人話點樣可以幫你解決啲問題啊！攝影師所有嘢都係一定要自己解決㗎啦嘛。係啊，我有試過喺希臘嗰度坐船，突然間個船好似要沉咁樣喎，即係突然間遇到大浪啊！突然間幾下嘅大浪之後咧，無端端即係我坐嗰啲船咧係好似去好巨型嘅大隻過去澳門嗰啲船㗎。咁我坐喺入邊嘆冷氣，大塊玻璃嗰啲嚟㗎，竟然咧沉咗落去，啲浪係會打到落我嗰度嘅，打到我成身濕晒，係啊，潛咗水咁樣喎。跟住我就真係全身濕晒啦，冷氣好凍啦。跟住隻船咧停咗喺中途站咧，我就決定帶我啲夥計落船，諗住下一班再上。點知原來冇下一班，下一班唔知要等幾多日啦。哇！咁啊，但係個客人咧就喺個島嗰度等我啦。哇！係啊，呢次咧就真係我叫做第一次去希臘啊，2011年。咁啊，遇到第一個大嘅難題啦，因為我解決呢個客人之餘啊，我仲有客人喺意大利等緊我啦。意大利之後仲有我客人係喺巴黎度等緊我啦。哇！呢啲真係好難搞啊！即係以前訂機票啊，所有嘢都冇而家咁方便嘅。同埋你第一個遲，你就跟住就遲。係啊，所以好緊張啊嗰次，因為我滯留咗喺個島度幾日啊。係啊，咁我都唔知道幾時有船可以走啊。因為就係太大風，所以導致到隻船咁樣啦。係咯。咁就係因為太大風，佢所以停航晒所有嘅船啦。咁啊，你亦都冇其他船，因為距離去另外一個島係好遠嘅，你唔可以話包隻艇仔就去到嘅。係啊，咁變咗呢個都係極難忘嘅。同埋大風大雨咧，雨就冇乜好好天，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啊。通常都係啊，佢大風其實佢係風和日麗㗎，大風大浪，極大浪咯。係啊，去希臘就係咁樣啊。哇！你啲機有冇濕晒啊？嗰啲啊？機濕晒又冇喎，又冇啊。行李濕晒咯，因為嗰陣啲行李咧佢係擺晒喺甲板嘅，佢全隻船嘅人咧啲行李係擺晒喺個甲板嗰度嘅，所以佢。即係到我攞翻嘅時候咧，等佢乾晒咧，成隻篋都係鹽嚟，白色嘅係啊。因為呢啲都係工作難忘嘅地方。係有啲經歷真係唔錯啊！人生真係
咪起碼你解決到啊嘛，當時即係係過咗一所以呢關啲都叫做。係一個人成長，我覺得係通過呢啲嘢令到個人成長啦。即係你話講嘢多咗，有時都係咁樣逼出嚟㗎。你去到外國嗰度，我平時咧打電話去嗰啲 customer service 啊，或者係點樣咧，我怕醜啊，我唔係唔好啦，你幫我搞啦呢啲嘢，即係要我同人講嘢啊嘛。咁嗰陣時就成個團隊。化妝師加個助手就係望住你啦，你自己即係核核突突都要打電話去，因為你又唔識講意大利文啊，你嗰啲真係好怕㗎，因為嗰陣係真係要去聯絡呢個意大利航空嘅，即係總之好麻煩啦呢啲嘢，咁啊焗住練到自己即係大膽咗啦，係啊，同埋即係夠膽去同人講嘢啦，而家就係咁。咁有冇話你遇到越多問題嘅嗰啲國家咧，嗰啲相就越難忘嘅？其中之一啦，都會㗎。譬如好似喺冰島有飛機殘骸咁樣啦，係啊，飛機殘骸咁樣。其實你大風到，因為喺嗰度冰島嗰啲風咧，真係出名過冰島啊！即係冰島最出名其實係真係好大風，黐㗎嘛。佢唔係打埋佢最大件事就係大風，你去到邊都好似打爆風球咁樣嘅時候咧。係啊，喺嗰度係好平常嘅事嚟嘅。點影相啊？即係吹到個頭髮亂晒啦，你啲頭紗控制唔到啦。咁所以有好多相都係麻煩。係啊，所以喺呢啲情況之下，大家都係要堅持嘅，因為其實係辛苦嘅。係啊，加上嗰個客唔係 model 嚟㗎嘛。係啊，你又要做即係一個素人去做到一啲動作啊，仲要佢啲頭紗啊，佢隻手應該點攞先係做到咧？係啊，咁你個助手又唔係多㗎嘛，幫你打得燈嚟，佢控制得邊樣嘢咧咁樣，咁所以好多時的確係一啲作品自己特別中意咧，都係喺呢啲地方度影嘅。係難得啊嘛。難忘啦，同埋自己都佩服，咦嗰陣我點解可以捕捉到嘅？而家啲機連拍得咁勁嘅時候，點解而家連拍幾張都做唔到啊？嗰陣一剔咧，點解又俾我攞到嘅咧？有時係嘅，我都會覺得自己隨住科技，隨住啲機越嚟越勁，間唔中就連拍兩三張啦咁樣。以前一下咁又攞 Face One 咁樣，即係有好多 shot 都係一下又俾你捉到，而家俾你捉幾下你又攞唔到，係啊，有好多嘢都會慢慢去思考嘅，所以我覺得我成日都會思考呢啲咁嘅嘢咯。係啊，但嗰陣時你已經係帶 Face One 過去飛去咁遠。我第二次去冰島係啊，我已經帶 Face One 嘅 IQ360啊，嗰陣係。係嘛？係啊。但係你唔係器材人嚟㗎喎，你話你自己對器材麻木啊咁樣係嘛？但係你都即係會用呢啲勁嘅機。嘗試咯，即係我其實係一個好中意嘗試嘅人嚟嘅，因為我係有要求，我對我嘅作品嘅結果有要求。所以你中間嘅嘢係貴唔貴，對我嚟講唔係重點嚟㗎。我有錢我就會買。係啦，唔代表我有錢，但係我個目的就係我希望睇下我嘅結果係會唔會有唔同，因為好多時我哋出去戶外影相咧，個人係細粒㗎。如果你個像素唔夠高嘅話，又或者你嗰啲係啊，你 pixels 唔夠實淨、唔夠 firm 嘅話，其實咪影到化開晒，即係下下都Facebook 睇啊，咁你真係好細㗎嘛。係啊，咁冇所謂啫。但係我對我有要求啊嘛。係啊，就唔係因為部機點啦，又或者係咪因為佢係 Face One 啊，係冇關係。冇關係嘅。係啊，我就係好希望喺當時嚟講咧，係 Face One 可以做到咁勁嘅啫嘛。而家模仿都好勁啦，係咪先？咁但係即係當年嚟講，其實係冇乜第二個選擇㗎喎。係啊，我當年都係選擇緊一係就哈數，一係就係 Face One，咁我最後就係選擇咗 Face One。因為就係中幅。要求嗰個像素高啲，就令到你可以其實都係一個體驗先嘅，佢唔係純粹像素高咯。因為像素高嘅話，當年 Canon 嘅5DSR 我都有，咁佢5000萬像素㗎，當年都。咁但係我都有過啲 pixels 唔實㗎嘛，即係你就算係攞一部純粹即係而家都好啦，你攞個中篇幅5000萬像素，即係贏而家啲6000幾萬像素㗎喎。即係嗰個感覺係唔一樣㗎嘛，係啊，咁即係以前個差異係更大嘅，咁所以我係好願意去嘗試咯，咁所以唔係器材師，但係我會夠膽去試，係啊，所以到而家都好啦，其實唔需要就唔需要啦，係啊，即係我之前都有嘗試過1億啦，即係用咗一段時間啦，跟住亦都用過1.5億啦，舊年，咁但係我覺得
多得滯，會唔會啊？唔關事又係好好嘅，但係的確喺呢個操作上邊令到我真係有少少真係頭痕啦。因為而家啲機好多都已經去到好方便，係啦，咁你冇理由掉頭行嘅，好多嘢都即係人係應該要進步噶嘛。咁所以我就覺得重點係啱我自己用咯。所以其實喺我即係嘅攝影生涯裏邊嘅過程裏邊啊，係不斷去嘗試去揾一啲啱自己用嘅嘢，呢一樣嘢係最緊要。因為我知你打燈出名好叻㗎喎，係，好似話識轉彎㗎喎，係咪咧？